講啊，慢慢，你可以鬆少少嘅。我講住我咁嘅。你又做咩啊？又係攬？聽工啊！聽工，喺度班啦。船牌啊！廿米啦仲有，撳起喂，你可能要架車開一開，走一走佢啊！反到啊！佢去晒嗰邊啦條魚，而家掉，揸緊支竿啊喂！好撚大條，好大條嘅嘢。再要調多少少，再調繼續，完全船底，揸住，完全船底。喂，到咗佢嗰份啦，到先，放鬆，冇推啊，放先，放ฝั่頂。哇！呢條唔知咩嚟？哇！咩嚟㗎？坐得㗎。喂，冇咗畫面嘅喂，睇你個木緊啊！上到啊！冇啊，喺艇底啊！係啊，捉咗繩啦，你搞埋嗰兩粒圓啊！點搞啊咁？一齊慢慢上啊！咁我幫佢慢慢去咯。唔係啊，佢嗰個搞一齊上啊，呢度冇得上㗎。睇睇，艇底喎。慢慢上，唔好咁勁，同佢一齊上，慢慢搞。得啦，而家啊，佢哋一齊上緊，上啊！你哋繼續搞，慢慢搞。哇！咁出啊！繼續搞，你哋繼續搞。哇！落翻50幾米啊！懵仔嚟㗎嘛？你哋繼續收啦，如果唔到，佢落翻50幾啦。可能懵仔嚟㗎，唉，今日真係太多謝你外母啦。收到啦，佢而家慢慢收緊。好撚大條，懵仔嚟啊，懵仔！我就係諗緊我使唔使收？又落翻50幾啊！又上50幾，飛翻落50幾，因為冇力。你唔好過嚟啊！揼翻好啲架艇都斜晒。啊，整定咯，佢無端端走過嚟，我抌長啲落嚟。係啊，我就話想推佢。收啊！收下。誒，收晒先。收晒，整上嚟，咁我可以收佢。得啦，都係大家利是啫。放鬆啲喎。
向前啊喂！攞住。走。艇底。嗰邊啊？喺你嗰邊。或者拎住呢度唔怕咯。哎呀，小心跌落海啊！我睇你好想嚟整眼前個樣嗰個跳。影到㗎啦，影到㗎啦。咁啊，心。而家喺直落嘅，直落嘅。而家啱位啊！好大機會啊！唔係公仔獎。哦，屌你佬又飛出去！由佢飛，由佢飛。唔好佢。玩下先，有啲大玩我睇佢。試下先，睇下戲先。40幾啊，大佬。係咯，我哋睇㗎嘛，食係有得食。冇得等咯。你睇見睇咧就即刻突又飛落去。又出啊！哇，又咁實啊，大佬。懵嚟㗎啦，係懵仔先咁啫應該。攞住。而家垂直㗎，唔使喐，垂直嘅。而家垂直走。哇！成船喺度。請你表演啦！連個船都就撚埋啊！係啊。啲啊！成班都走緊呢條啦。係啊，我原本有條50斤食緊，我條黃佢立我都唔撚對，費事阻住你呢條啊80斤。懵嚟㗎啦，呢啲咁樣。淨係上落都30米落50米，30米落50米。架撐滿有個人偷鳩，我咪叫緊嗰個位嘅，滿擠油你落去。我都話咗佢今日得㗎，我都話唔係唔好講啊，喺度錄緊㗎。唔好緊啊，唔好緊啊！哦，落翻晒，又飛咗落去。定啲嚟，定啲嚟，最緊要睇到咩嚟先，係啊，玩到你謝為止啊！啊，玩到你謝為止啊！定啲嚟，定啲嚟，定啲嚟。我而家錄到6點嗰嚿嘢。我諗呢條嘢20不是夢。唔係最緊要係懵仔啫。一陣間就屌你啦乜海浪嚟嘅。鋸撚咗。鋸咗都要繼續啊！有幾多而家？唔使喐啊，唔使喐啊。20幾。垂直。20幾啦。又落緊啦。佢唔衝落去就20幾啦。30。又衝緊落去。喂，人你釣魚都望呢啲啫，唔得嚇你嫌攰嘅咪剪咗佢咯。有鉸剪喎。啊，我都有啊。啊，再唔高興就即刻劈佢落去。我琴日都話佢啊，今日嚟肯定多，我話佢好事多磨啊。落嗰下追深啲，落得追深啲。我約佢8號嘅，夠力㗎。唉，夠啦，我都係第一次咁樣攞呢啲照撚去12號整開條隊，咪講出席率咯，要有電視嘅。我咁咪出席率。
翻嚟啊！正常啊！唉，呢條片擺咗俾佢睇下先。唉，我哋話佢立咗就嚟屌你老母幾死嘅。哇！超過10分鐘啦，係啊，今日啊翻去威唔威就係靠你呢條啊，得嗰幾條斑，有咩用啫？8斤可能有，不過懵仔嚟嘅應該。佢好定㗎，大概喎，佢啲懵仔真係仲怕。有陣屌你老母開浪，大青佬喎可能，有機會嘅青佬，不過青佬玩完咗啦，冇得浮啊！佢都快唔到，唔係佢冇中壓㗎，佢都上唔到，佢都上唔到，邊有中？唉，大佬出嚟釣魚好貴啊！你知唔知10幾分鐘一人幾多錢啊？又變咗幾條黃㗎啦，3條白啦。啊，2條青斑20斤斑，我條紀錄已經冇咗啦。停啲嚟！係咁出緊啊又出緊啊！係啊，而家有幾多啊？而家有20幾啦，頭先12嘅啫。30幾咯。30幾啦，又30幾。哇，係啊，水靜麻麻先。唔係咧，啊，佢應該食呢啲乾啊嘛。40幾啊！哇，50啊！冇街嘅。有個方法好快上，你係天氣咁夠你拖嘅，有伴。拖嘅本身。冇啊冇啊冇啊！有部有伴。冇啊！佢橫掂講緊佢要車啊3冇3個嚟啊！呢個3冇。你想快上好遠就俾佢繼續玩啦。咪我玩咗，唞下先啦。雲有轉咁樣又冇得挨摸成條魚，都有啲攰。一落咧，條撚大針嚟㗎，大料多數10幾又落翻50幾。一路入拖即係落車晒繩啊！啲係想話拖嘅。唔使啊！而家佢都斜出去。出去添啊！而家佢游出去。因為佢扣力啊嘛。唔使啊，唔使，得噶啦，上到嘅。上到。唔得，嗌聲爸爸，我幫你上啊！而家斜㗎，向出邊飛咗㗎。快少少啊！係頭先你係啊，而家可以搞快。嗰個電搞就未必上得到嘅。咁樣彈好危險㗎。哇！屌你老味，仲出緊。咁撚勁啊！玩咁撚我都唔會咧。大懵啊！啲乾仔要嚟100斤你自己話事咯。唉，我唔參與啊，大佬。我唔參與啊！嗱，你諗清楚啊！你唔好亂嚟啊！金哥。嗱，你諗清楚啊！我冇意見㗎，唔關我事啊！有咩依喐佢自己啊！我一隻手揸住個錄影，一隻手啊準備揸個撈 K 㗎咋，其他嘢一切與我無關㗎。我而家未收。可能喺你嗰邊塔都唔定。屌後生細仔，屌鬆到。有幾多邊啊？26啫係嘛？斜啲啊，撚到咁斜先啊！斜冇咩落。一斤你游就玩得完嘅。
使唔使好少啫，好少一落幾米啫。佢好彩係實條好腳嘅。咁真係好嘛，大家中意食。佢都知幾爽，都知幾開心啊！好喎。如果我哋叫驚心臟病發啫，佢而家開心到爆咁滯啦。我話俾你聽啊，陣間咧，如果上唔到咧，就死狗到全程；如果上到嚟咧，就唱歌唱全程，仲大聲過你播嗰緊啊！今日睇晒佢啊！係啊，真係當路行啊！抌落咗抌落咗，大都係。佢而家斜出去出邊啊嘛，咪咁佢就好收啦。冇收咯，唔收。唔係佢斜係咁樣游啊嘛，佢如果直咧，佢向下啊嘛。佢都斜出去。見到影啊！見到影啊！見到影啊！係咪啊？哇！好大條啊！好巨啊！哇！見到好大條，30斤起碼。喂，懵啊！鯊魚咁撚大條。懵啊！咁冇嘔啊！哇！好肥啊！好食。睇住啊！好冇？帶上嚟。快啲啲啊！我一個人定喺度就算啦。慢慢嚟，慢慢帶佢過嚟，慢慢帶。即係條鯊魚咁。啊，點止30斤？喂，金毛，你玩撚嘢啊？唔緊要，魚龍屌你！好撚悶啊！揸住，影住佢影住佢。哇！屌佢幾撚巨！哎呀！我企到最高啊！嗰邊。帶行佢行啦，前緊自動波，其實真相嚟嘅，帶佢行嗰啲話呢條如果上唔到去，真係我哋真係俾人摸咗。一條要插2次咁咯。哦，翻20鳩幾。睇咩啊？好。車身後邊。
收啊，佢扯你收啊。啊，佢隨時放手你就俾佢走出㗎啦，要俾佢出㗎嗰個。啊，你一路收，你扯。傻仔條懵仔。手繩。嗰邊手繩啊而家。抹一抹先，兩條懵仔釣到條懵仔。變成一條大懵。手啊好感覺。你手繩咧唔使咁攰喎。佢雞講你。係撚晒。你要放俾佢㗎，我冇咁杯㗎。總之佢一掉你就要鬆弛俾佢出。啱啦，跌翻10分鐘開叉咯。唉，跌翻10分咁撚耐，我唔排隊㗎啦。好，你慢慢搞下先。係啊，都係好少車口㗎咋。插咯，得唔得幫佢插啊？你插啦，唉，費事啦，睇你咩鑊咯。啊，水面先熱啊嘛，水面爆開。啱啊！到啦！快前你喂！擺佢，擺佢個頭過嚟呢邊。傻仔，唉，咪傻啊！入咗腮啊！小心啲啊！條絲棘咗腮啊！嗱咁好，唉，搞掂！哇！不如你做乜攞住條鯊魚上嚟啊？啊，望下個鏡頭。哇！呢條你要清啊！我喐唔撚到住。好，食雞。